大家好啊，歡迎睇新一集嘅 Man Daily 啊！咁今日就同之前有啲唔同啦。第一集我哋講咗 Apple 嘅新產品啦，第二集我哋講咗我哋好朋友 Alan 嘅一個 workshop 啦。咁今日我就去翻我個 workshop 啦，即係其實我嘅公司。大家如果對我有少少認識，都知我同鐘錶業係有啲關係嘅。咁今日講嘅咧就係 Patek Philippe 嘅3700。咁講到鐘錶啦，冇理由唔提 Patek Philippe 嘅。咁 Patek Philippe 對我嘅故事咧，其實都同佢嗰個廣告有啲關係。咁佢個廣告有句好出名嘅 slogan 就係話：喂，你冇辦法擁有一隻 Patek Philippe 嘅，你係留俾佢下一代嘅。咁呢件事係確確實實咁發生咗喺我嘅生命裏邊。咁另一件事咧就係、其實我爸爸對我講嘅好多嘢咧，其實我不盡認同嘅。但係咧有句説話我好認同佢，就係話佢唔係好認同呢句 slogan。佢覺得佢唔係唔留俾我哋，唔分俾我哋，而係覺得我哋應該喺自己嗰個興趣裏邊尋找自己中意嘅嘢。咁當然如果咁啱你中意嘅 Patek Philippe 咁就冇問題啦，句嘢就成立啦。咁但係佢就係覺得點解我要 define 咗我個仔中意啲咩？咁佢係曾經喺一啲公開場合、一啲訪問度講過呢句説話，我係非常之中意呢一句説話嘅。縱然我同佢好多價值觀唔同，但係呢句嘢係啱嘅，即係我係認同嘅。咁所以就成為咗我同佢一個連結啊。Patek Philippe 呢句語句，咁就好好彩地，佢留俾我嘅嘢剛巧地又係我有啲興趣又中意嘅嘢啦。咁啊，Patek Philippe 係都影響咗我好大嘅，因為接觸過 Patek Philippe，我先覺得喂，工藝係應該咁樣做。我去過幾次 Patek Philippe 嘅廠啦，佢哋嗰個哲學都係話俾你聽，其實唔係話咩留唔留俾下一代，而係佢製造出嚟嘅嘢係可以超越時代，去到下一代甚至再下一代嗰個好 long lasting 嘅感覺，而唔係一個好 fashion 啊或者好你哋平時講可能潮牌啊，可能10年20年後睇翻覺得 out 咗嘅嘢。你而家睇翻一隻 Patek Philippe 嘅3700，佢係70年代嘅產物，但係佢依然係非常之適合而家戴嘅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值得講一講嘅事情嚟嘅。咁因為而家好多人熱炒一隻5711啦，咁就好多人開始留意 Nautilus。咁其實 Nautilus 咧就係一個70年代開始設計嚟嘅。咁佢就由設計師 Gilles Janta 所設計嘅，咁啊同當時好多錶都好唔同啦。Gilles Janta 咧仲有一個好著名嘅設計就係 AP 嘅 Royal Oak， 大家係同一個命運，就係出嘅時候就冇引起大風潮啦。但係隨住時間嘅流動就越嚟越 hit， 甚至而家都可以叫做一隻潮錶啊。作為一個補充資料啦 ，Gilles Janta 呢個牌子咧，即係用佢為命名呢個牌子咧，而家係屬於 Bulgari 旗下嘅，咁亦都係非常之充滿佢哋設計嘅特色嘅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小知識腦補一下啦。咁我哋講翻呢隻錶啦。咁呢隻係3700啦。咁啊當時第一隻 Jumbo Nautilus 嚟嘅。當時嗰個大 size 嘅錶咧就未必好好賣嘅，咁所以就唔係一個好炒、好熱炒嘅風潮。當時啲錶可能大家都仲係戴緊30幾嘅啫，即係仲會有傳說中嗰啲所謂 boy size 嘅出現嘅。咁而家好多牌子都唔會再有呢啲 size 做嘅。咁我哋睇翻隻錶啦，其實都好精緻嘅。雖然運動錶當時並非係 Patek Philippe 嘅一個主打啦，但係你睇到 Gilles Janta 先生設計嘅呢個殼咧，其實個形狀都非常之有呢個 Royal Oak 嘅感覺嘅。咁啊呢度一個弧邊啦，除咗佢個正正方方嘅位之外，呢度有粒螺絲啦。咁佢啲 details 咧其實都幾有趣嘅。當時就未興呢個開底位啦，咁啊所以係一個密底嚟嘅，亦都唔需要特別 close up 去睇啦。咁我哋睇翻呢條帶啦，其實當時已經係用緊呢一種折扣嘅，咁啊單折扣嚟嘅。咁都戴得舒服㗎，我隻手就比較瘦啦，我示範戴俾大家睇，咁都幾方便戴嘅。佢呢個鏈帶其實好貼手嘅，好舒服嘅。咁個藍色咧，大家都睇到其實同而家嗰個 Patek Philippe 嗰個藍色佢好似，即係同而家5711嘅位好似。咁畢竟啦，呢隻嘢1970幾年出嘅，咁有啲時間啦，咁啊有啲甩青位啦，咁啊冇辦法，呢個係日子所摧殘。但係個藍色都依然係好靚嘅，中間嗰啲位，只不過係邊位有少少甩色啫。嗱，嗰個鋼帶下面係有一行黑字嘅 Nautilus 喺度嘅。咁啊 detail 大致都係咁啦，因為佢畢竟係一隻2針嘅鋼錶咧，其實可以講嘅嘢都唔係好多，主要都係佢嘅收藏價值。Patek Philippe 點解可以咁夠膽同你講話？喂，你買嚟唔係為咗俾你自己，係俾你個仔啊！因為 Patek Philippe 係會整佢所有出過嘅產品嘅，即係當你隻錶有壞啊、有凹啊，佢係全部都會作 maintain 嘅。咁當然價錢啊作別論啦，呢個就唔係太緊要嘅，但係起碼你係可以整得翻嘅。咁所以唔單止留俾你個仔啊，留俾你個孫都仲得。咁對3700嘅介紹咧，今日就到此為止啦。大家都知啦，其實我仲有好多 Patek Philippe 嘅藏品㗎嘛，我亦都可以攞出嚟拍片同介紹嘅。至於我介唔介紹呢，就睇大家支持嘅反應啦。大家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咁就我哋下條片見啦。下條片都應該係講錶嘅，大家拭目以待。拜拜。